喺呢度開咗個口，到時擠佢出嚟咁就得啦。好，試下啲手感先。哦，同啲批長灰差唔多，結少少，同埋入邊有啲沙粒，好微細嘅微粒。應該都同批長灰嗰個模式差唔多噶啦。立即訂閱頻道，帶大家講究新界開工。好啦，開始上呢啲啦。隔咗一日，乾透晒啦。啊，呢隻嘢都黐得幾實㗎。咁呢隻叫微水泥啦，咁啊專係可能批牆咁啊有啲顏色㗎。不過一浸又唔係咁，一浸就好似唔係好得，大家有裂痕嘅，可能要批多浸。咁啊，即係一浸唔得啦，批隻微水泥。好啦，咁啊，同埋咧呢隻嘢都鞋手嘅，咁同埋咧隻色都幾靚嘅，都。